咪大家好，我係食神子啦。咁我本身咧係一個中意術數嘅人啦，玄學術數咁嘅人。不過咧，我成日都講笑咧，我都唔係做呢行因為點解咧？我好多時候咧都抽離咗術數去睇因為人嘅生活息息相關啦咁我亦都唔係一個好迷信嘅人我成日都講笑即係冇事都唔好算八字。不過咧，算咗咧，當然係令到你嘅人生更加有方向更加容易揾到啦，係嘛？即係好似你一間屋，你識睇風水，你唔識睇風水，你可以去判別呢間屋對你有冇利嘅，你住落去好唔好嘅，咁你都係一個投資嚟㗎嘛，係一個長期嘅一個影響。咁你有一啲術數嘅知識打底，咁當然係一個好事啦。點解我會拍呢條片呢？因為呢，早幾日即係我同啲朋友傾偈嘅時候呢，講到即係最近個經濟環境氣氛好差喎。有貿易戰啦，股市樓市大幅波動啦，尤其是我哋身處嘅香港啦。跟住早幾日無端端又話台灣嘅呢個台幣突然間大幅升值。好啦，跟住轉個頭又話印度、巴基斯坦又話打仗，以色列又話打仗，跟住俄烏戰爭就打咗3年幾。咁呢啲嘅新聞呢，其實我哋即係喺一個新聞流通嘅地方，日日都睇住。當時我自己呢，就同朋友喺度傾偈嘅時候，就係一個諗法，就係未來嘅發展會係點樣？咁當然啦，呢個亦都不能夠脫離到我自己嘅專業啦。例如話大家都成日都講嘅離火九運，而家已經進入咗1年幾添。甚至乎有啲人話唔係喎，其實佢18年已經開始入去㗎咯喎，所以18年開始咧就已經有零零星星嘅戰爭。去到呢個俄烏戰爭更加唔使講啦咁樣。咁呢個係3元9運啦、2元8運嘅一啲講法。我就唔喺度複述啦。無論點都好啦，點計法都好啦，而家點都係入咗九運㗎啦。你用20年一個運又好，用陰陽去爻去計一個大運裏邊嘅年數又好，而家都係九運。喺呢個時候呢，我就諗到一樣嘢就係而家嘅經濟環境係動盪啦。同火有冇關係呢？咁一定有關係啦，因為火可以好大，可以吹熄。佢係比較係有一個動態嘅。火係可以突然間熄滅，係嘛？可以突然間好猛，山林大火。呢個呢，其實就係一個形態啦。無論你用20年一個大運又好啦，或者係即係一個地運啦，應該咁講。又或者係用一啲特別嘅計法啦，即係2元8運嘅計法都好咧。佢哋都會有一個字去代表。而家我哋咧就係用緊呢個離火九運。呢個離火九運就係我哋而家行緊呢個運。火嘅特性其實好多片都有講過㗎啦，即係好多人都拍過未入九運之前。我仲好記得咧，當時未入九運啦即係對於好多人嚟講，2023、2022都未入九運，好多人就會拍一大堆片去講。我諗係得我咧先至會係過咗九運先嚟講嘅啫。我其實都曾經拍過一條嘅，又或者我曾經同啲同學咧都分享過，不過我就冇擺到上網。去到今時今日咧，我覺得靈感到啦，我就拍咗呢條片擺上網。就係而家我講緊嘅呢一條。去到九運嘅時候咧，就係九子離火。因為呢個咧同河圖洛書數咧有關啦。九子大家聽過100即係二黑三碧四綠五黃嗰啲成日都年年都會聽㗎啦。去到有一九咧就係九子運。我自己預計咧喺未來嘅經濟環境裏邊咧係同3個特性有關係，即係如果你要做生意啦，你就必須要同呢3樣有關係。第一就係平嘅意思咧，就即係因為經濟唔好動盪，啲人唔願意消費。呢個究竟係用於香港定係全世界咧？我認為一個經濟咧喺全世界不能獨善其身。你好難講話，一個太平盛世之下，你就可以話喺 A 呢個地方咧去揾到錢，B 呢個地方咧實力不足，所以比較窮。但係喺一個戰亂時代，又或者一個動盪嘅時代咧，
咁大家都會傾向於即係一個比較便宜、比較經濟實惠嘅一個情況，啲貨物啊或者一啲消費。咁以香港嚟講，咁大家都應該體會到或者知道啦嚇。咁我啱啱先同我朋友講，喂，有22蚊嘅即係呢個燒味飯喎，喺荔枝角咁樣。咁我又諗緊，咁離火同埋呢個平有冇咩可以對得上嘅特性咧？金木水火土係嘛？金你唔會話佢係便宜㗎啦，係咪？因為金佢雖然有平嘅金啫，但係金平極都好，都唔會比其他元素平。好啦，咁木喎，木平唔平啊？木有平有貴啦，係咪？大家聽過金絲楠木啊，一啲紅木啊，做一啲古董家私啊。好啦，水，咁水有平同貴嘅水，係咪？咁水係有乾淨啦，或者一啲雪山嘅水啦，係嘛？咁呢個都係一個即係有平有貴嘅一個元素嚟嘅喎。土咧，土係有平有貴亦都係，因為點解咧？入邊有唔同嘅金屬，有唔同嘅礦物質，咁有啲係好特別㗎嘛。咁去到火，咁我哋講晒金木水火之後，金木水火土裏邊我哋講剩火呢樣嘢。咁火有冇分平同貴嘅火咧？我頭先諗下，又好似冇嘅喎。即係你一個打火機，貴係貴喺個火機嗰度嘅啫，你唔係貴喺個火嗰度㗎嘛。咁所以諗咗好耐，我就諗緊，其實九子離火可唔可以代表呢個便宜咧，同埋波動咧？因為火係可以忽大忽細嘅，火咧係可以突然間熄滅咗啦，突然間係森林大火啦咁嘅出現，所以可以當係便宜啦，又或者係一個波動。咁有波動嘅意思即係話咩啊？有高有低咯，係咪？所以呢個波動嘅話咧，就變咗佢唔單止係講便宜啦，佢甚至乎可以講係有突然間去到好高，突然間去到好低，佢可以爆上去到好高，突然間完全熄滅。咁呢個亦都係一個解法啦。咁我就好少聽人哋講係咁樣解嘅，不過呢個我自己諗出嚟。咁你可以話我對號入座都得嘅。咁但係波動或者係便宜或者突然間好貴嘅嘢咧，都可以成為咗一個特性或者會紅起上嚟嘅嘢。又或者我哋可以咁講，越紅越貴，越平就越平。咁呢個係第一個特性啦。第二就係復古。點解咧？火其實就係代表文明嘅。文化嘅可以代表，咁呢個當然係一個好嘅火啦，或者代表一個動力嘅，咁一個人冇以前點會有而家咧？係咪？咁所以咧，呢個都係一個復古以前嘅嘢，或者佢咩新潮嘅嘢，即係佢不能夠係中間㗎啦，佢一定要係好舊或者好新嘅嘢，咁佢先至可以帶動到個經濟。咁而家啲人咧即係去到今時今日咧，你要佢創新咧係好難嘅事。咁呢個我哋等陣再講。咁第三個 point 咧就係虛擬。虛擬點解咧？火係捉唔住啊！咁我哋後邊咧會有講一啲特性嘅，有10個特性咁有唔同嘅行業啦咁當然啦，呢啲其實我之前係2022年、2023年嘅時候想講嘅咁但係後尾我就諗下，都係唔好啦，講你都冇意思，因為咧大家都喺度講我唔中意講人哋講嘅嘢咁但係咧佢今時今日，因為前幾日同朋友食飯嘅時候，我諗下呢個題目都幾好喎，因為而家已經去到九運啊嘛，九運冇人會講九運就好奇怪啊，係咪先？即係去到九運嘅時間，又冇晒啲九運片嘅喎，真係大家都係諗住搶嗰個所謂嘅風口啊，係嘛？嗰個潮流，話入到九運之前你要做邊個行業啊？你要做咩生意啊？係嘛？咁好啦，入到嚟九運咧又冇人講呢樣嘢，咁不過唔緊要我咧都係做自己想做嘅嘢。講到便宜或者波動咁你話而家今時今日貴嘅名牌大家睇新聞咧都有LV 或者係啲嗰啲叫 luxury brand 即係一啲好貴嘅牌子好即係嗰啲叫咩luxury product 啦我唔記得中文係咩。
咁啊去到天價嘅，不停咁加價，不停咁加價，因為買得起嘅人咧就不停咁都係買得起，買唔起嘅人咧，你就算唔加價佢都買唔起。咁相對嚟講走另一個極端，咪就係便宜咯。好啦，咁然後去到復古呢個 point，文明同埋新潮，其實咧就係各走極端嘅。你會見到而家嘅嘢咧，就係不停咁走去新潮，但係我自己同朋友即係傾偈嘅時候咧，就話人嘅社會上面嘅進步咧，去到呢一刻咧，其實已經去到頂。咁例如咩嘢咧？例如話電影啦，我記得20年前好興呢個 3D 電影啦，跟住突然間20年前又突然間興起呢個 superhero 啦，係嘛？即係甚至乎你講緊30年前嘅港產片啊，40年前嘅港產片啊，咁佢不停咁創新嘅嚇。當然我就冇經歷過嗰個年代啦嚇，咁但係你而家睇翻轉頭，去到今時今日，你睇嘅電影已經係我唔敢講冇創新嚇。我知道好多人咧都係努力緊嘅，咁但係咧比起以前嚟講，同埋即係有另一個問題嘅，就係而家好多嗰啲叫做串流平台，即係話你想睇戲咧，其實你撳起一個 Netflix，一個Disney Plus，咁有好多串流平台咧，其實你一撳落去，其實你啲戲一世都睇唔晒嘅，基本上。變相嚟講咧，人睇戲嘅動力都少咗。以前你可能要去戲院啦，以前你要等佢出碟啦，或者電視重播啦，唔係咁容易。但係而家唔係喎，我而家唔睇，我有100、200、300、400套電影等我睇。好啦，到我想睇嗰套上畫嘅時候，都唔係爭好耐啫，爭幾個月。咁我中間睇晒我想睇嘅戲，未睇晒都已經上咗畫啦。所以咧，我自己形容，無論電影又好，例如話前幾年好興好潮流嘅電動車10年前，又或者係唔同嘅行業咧，食肆又好啦，旅遊又好啦大家如果係去旅行嘅，大家都諗到嘅。以前去旅行係好難嘅，而家咧越嚟越容易啦。如果你係一個香港人嘅話，更加容易啦，因為去好多地方都免簽證。咁買張機票就出發。以前咧唔係喎，即係以前係即係有錢人先去得嘅喎。咁搞下咧，即係有廉航嘅出現啦，然後你網上面去訂機票啊，有好多好多嘢，甚至乎有啲朋友係去2日就翻嚟，即係咧等於你去離島一樣嘅啫，去澳門一樣嘅啫。咁所以咧其實好多嘢咧個新鮮感已經係慢慢減低。第3點咧就係虛擬，虛擬就係講緊一啲虛擬貨幣或者係一啲假嘅嘢。呢個假嘅嘢有好多意思㗎，即係例如話咩咧？例如話佢係詐騙啦，真係假嘅；又或者佢係 VR 啦，係嘛？之前有個咩元宇宙啦、Metaverse 啦。甚至乎係 Bitcoin 啦，虛擬貨幣啦，咁呢啲咧最近 Bitcoin 又升咗10萬美金穿咗。其實呢啲嘢都係同虛擬有關。咁你可以咁講呢個世界就不停咁走向呢度。咁唔一定嘅喎。去到可能一運嘅時候一運冚水100係冚化嘅水運嘅時候，可能啲人又返璞歸真嘅喎，係嘛？咁呢個咧就20年後嘅事啦，有排都未到咯。咁我自己睇咧就係嚟緊個經濟發展咧就係行呢3個方向。第一個方向就係一係極平，一係極貴，一係咧就係好舊好舊嘅嘢，一係咧就好新好新嘅嘢，一係咧就係假嘅。假嘅嘢咧就除咗 Bitcoin 或者呢啲虛擬實境之類咁樣嘅科技咧，係仲有其他嘅。咁當然火啦，仲有其他嘢啦，例如話啲人成日都講到即係講到沉㗎啦，就係例如話戰爭啦，戰爭亦都係火嘅一種咧，火係代表火藥代表摩擦代表破壞咁九運離為火，咁呢度補充少少啦，就係亦都代表中女，所以啲人話中女大旺咁不過而家入咗2025年，我又唔係好覺得邊度有中女大旺
咁啊呢個可能又要取即係某一啲嘅流年啦，或者某啲時間先開始嘅。咁啊離卦咧，亦都有騙案啦、虛假啦、爆發啦、虛火之稱啊！即係所以其實而家啲嘢咧係，如果你用做生意角度啊，因為我自己都係有涉獵啲唔同嘅生意，其實好多嘢係好快、好快、好快。咁我記得一個月之前睇一個新聞咧，就話而家啲人做遊戲啊，做 game 推出嚟嗰啲遊戲有70%至80%係冇人玩嘅。點解咧？因為太多人識做，好快一日裏邊有10個遊戲推出嚟，你只要攞唔到個熱潮，可能你投資咗幾百萬、幾千萬，轉個頭已經冇人記得㗎啦。所以其實有時啲嘢就係即係用翻個取獎咧，可以對得翻嘅。而且遊戲都係虛擬遊戲啦，係咪先？你電腦遊戲嘛，你唔係以前嗰啲實體遊戲喎。咁當然啦，即係而家呢個世界所有嘢都虛擬㗎啦。即係而家去到玩到 AI 係嘛？AI 又係虛擬嘅一種啦。甚至乎我自己睇到即係有啲 AI 嘅能力係咩咧？將一啲已故嘅人嘅照片變成識喐即係同你講嘢咁亦都有幾套電影都係咁樣啦即係話有啲網騙殺豬盤咁所以其實呢個亦都係一定係大勢所趨嘅。嚟緊有好多騙案嗰啲騙案甚至乎係騙咗你都唔知，可能俾一條 link 你，跟住撳一個掣，你成副身家冇晒。又或者可能係明目張膽咁騙你嘅股市、虛擬貨幣甚至乎係投資咩都有機會。咁講下虛擬即係呢個九運嘅特性啦咁我自己都會相應講翻一啲行業嘅呢個亦都係我對經濟嘅展望啦。點解咧？咁樣因為我哋已經入咗九運㗎啦嘛。咁呼應翻我頭先講就係我同啲朋友見面嘅時候，佢哋都會講最近做咩生意好有咩好做咁樣其實都呢個問題咧，我諗如果大家身邊朋友係做生意嘅，日日都講差唔多有咩好投資有咩好做。咁你諗下啦，即係如果呢個世界第一將會充滿騙案、虛假嘅事情咧，其實就好容易中招㗎喎，係咪？因為有啲立心不良嘅人啦，甚至乎即係已經唔係淨係講一個人一個機構一個國家甚至乎係一個集團啦咁佢哋係去呃人錢咁呢啲咧，你防不勝防㗎喎，甚至乎係即係用舉國之力去呃人咁樣唔出奇㗎，係嘛？咁火都係向兩邊擺風吹向邊，啲火吹去邊㗎啦，係嘛？咁第一個特性咧就頭先我哋成日都講詐騙成風因為離中虛你呢個咧就離卦，咁係陽陰陽，咁中間夾住一個呢個叫離卦。咁所以咧我自己覺得咧好多嘢係假嘅會出現，咁其實都好合理嘅，因為點解咧？經濟唔好嘅時候，咁自然多人去做騙案嘅嘢啦，即係等於經濟唔好，多人做賊咁啫嘛。風光嘅時候點解要做賊啫？係咪大家都揾到錢大家咧都係好體面地揾到錢嘅時候，冇人想做賊㗎你大家要明白，一定係經濟差嘅時候先至走去買毒品即係出賣身體詐騙係咪？咁有好多嘢都係咁樣會出現，咁亦都係可以咁講啦係會掩蓋住一個嘢即係掩蓋住個實際嘅內容去做。第二就虛擬啦，因為火咧係捉唔住嘅，火你見到佢，但係你係摸唔到佢嘅所以係虛擬。咁虛擬當然呢個係可以即係反映我哋嘅 Internet 啦。我哋而家有 AI 有唔同嘅網絡上面嘅形式出現咁其實去到今年咧，去到 AI 盛行嘅時候，你就發覺根本有時真係你連嗰個人係真人定 AI 你都分唔清。咁當然啦，就唔係話代表咁樣就要俾人呃嘅咁但係即係好難講喎。突然間有一日有個人冒充一個你嘅親人打俾你咁樣咁我自己都試過俾人呃過下嘅咁呢個係好耐之前嘅事，你都唔係輸好多錢應該咁講即係發生過一個好神奇嘅騙案喺我身上。
咁啊損失咗2、3千蚊啦嚇。咁呢個有機會再講。咁但係去到九運咧，一定係越嚟越多嘅嚇。好啦，虛榮第三，虛榮係咩啊？因為火係代表靚啊嘛，你見到有啲燈光打喺你個面上面，你個人都靚啲啦，同你陰黑黑掹掹陰陰沉沉係完全唔同，係咪啊？咁所以呢個都係重門面重呢個外在嘅嘢。咁如果講人嘅外在係咩啊？着衫啦、美容啦、化妝啦、養生啦。咁如果你話一間公司，咁佢咪裝修得好好咯，但係入邊係虛嘅咯，即係掩飾得好好咯。咁呢個用喺國家啦、公司啦、團體啦、個人啦、家庭都得嘅，任何嘢都得。咁當然啦，而家其實呢個世界喺今時今日2025年嘅世界咧，我自己認為喺物質上一定係好豐富嘅。我哋唔好講其他地方啦，講我哋熟悉嘅香港、中國大陸、台灣、澳門日本、韓國呢啲地方，其實甚至乎我哋以前覺得係窮嘅地方，其實而家唔會真正嘅窮。呢個即係門面上面嘅嘢，其實表面上大家都好咗嘅。但係亦都有啲人講係更加去重門面，即係佢哋會用門面或者外在咧去掩蓋咗佢哋嘅不足。呢個亦都係一個情況。第四點就係爆發。爆發嘅意思係咩？因為火係講緊爆發，火可以講咩？火藥係嘛？可以講係燃點即係例如話森林大火，其實好多時候一個小小嘅火種就已經可以燒得好犀利。所以呢個係一個爆發性嘅嘢。好多時候呢啲嘢就係突然出現，突然消失，突然出現，突然消失，甚至乎可以出現嘅時候呢影響好大。即係好似頭先我講森林大火，即係早幾個月之前有個叫做加州大火。加州大火亦都係一個情況，令到好多人流失咗佢嘅家園啦，係嘛？去邊度大火其實大家都唔好㗎啦。爆發係一個特性。去到第五點係亮麗啦。亮麗係咩？即係火係照亮人嘅，係帶俾人光明、文明、文化。亮麗亦都可以講咩啊？亮麗都可以講係一個精神神采。例如話你到一間屋裏邊開晒燈，有陽光射入嚟。我哋睇風水好多時候都要講採光。黑掹掹嘅屋咧都容易個人都精神唔好啦，好容易攰啦，同埋會容易招陰啦。亮麗就係講緊即係一個人係好精神啦，同埋即係陽光射入嚟，其實你個人咧喺即係生物學上嚟講都係比較健康啲啊，係咪先？有唔知維他命乜嘢啊嘛，吸收到噶嘛。同埋即係中醫理論都係嘅，人咧就係要日出而作，日入而息嘅。因為點解咧？同個太陽或者同個日照係有關嘅。所以我之前即係好耐之前認識一個中醫，佢都話夏天咧應該沖熱水涼，冬天應該沖凍水涼。咁我唔係醫生啦，我亦都不能夠去確認呢一個嘅理論啦。但係好似佢又有啲道理，即係意思就係因為出邊嘅氣温係熱嘅時候，我哋就要用翻熱水嚟沖涼。凍嘅時候咧，就反而用凍水去沖涼咧，係就翻個身體，係咪？第六點咪速發速散嘅，即係意思咧就頭先我講啦，佢可以突然之間好大火，突然間熄咗個火，一落雨咪熄晒啲火咯，係嘛？或者突然間冇火種啦，火要繼續燃燒咧都有幾樣嘢㗎嘛，有空氣啦，有燃料啦，呢個小學我哋有讀啦，係咪？引導性嘅意思即係話咧，火有時候咧，例如話我哋點一個有電筒啦，或者有個即係火炬啦，咁嗰啲咧都係攞嚟引領我哋向一個地方行。燈塔啦，係嘛？或者以前有一個叫做即係烽火戲諸侯嗰個塔啦，嗰個烽火啦。咁佢哋都係引導性啦，或者一啲信息嘅傳遞。
咁第8咧就文明象徵，咁因為講過啦，有火先至會點着啲食物，咁先可以燒熟嗰啲食物。咁其實好多時候即係人嘅開始都係同火有關。咁當然我哋唔能夠用現代嘅角度去睇，因為點解咧？你打開個煤氣爐，打開個煮食爐，咁就係火嚟㗎，係嘛？你打開個打火機用乜易啫？但係即係我哋講緊就幾百萬年前啊，幾十萬年前有人出現嘅時候，佢哋茹毛飲血㗎嘛。咁呢個咧亦都係講文明嘅象徵。咁所以我哋有一個叫木火通明木火，如果你八字木火通明或者金水即係金清水白咁呢啲咧，我哋都可以解一個人個家境或者佢個文化背景都係非常之好嘅水白金清。咁呢啲咧就係即係佢嘅取象。所以咧我自己覺得咧即係喺呢個年代，你會見到好多人做網課，佢哋錄咗啲嘢擺上網嗰度喺外國好誇張即係一個人可以即係我自己睇嗰個新聞咧就係 Excel 即係教你用 Excel 10蚊美金，咁佢可以收到幾百萬個學生，因為10蚊美金係大家都俾得起。咁你可以睇下即係呢個九運裏邊咧係一定係越嚟越多呢啲嘢。咁當然啦，包括我自己都有做網課啦，係咪先？咁九咧就係木火相依啦，即係話火即係九運火嘅時候咧，木都會旺起上嚟嘅。咁因為冇木咧就冇火咁你火唔會凌空出現嘅嘛，一定係有燃料噶嘛，係嘛？咁所以咧木同火嘅行業都會旺。咁第10咧，戰爭、摩擦、碰撞同埋波動波幅啦。頭先我哋講過，咁呢啲咧都係我哋未來經濟上面要去即係注意嘅嘢啦，注意嘅事項啦，要關心啦。呢啲都係即係我哋要去睇要去在意嘅一啲情況。咁20年嘅時間咧，即係都幾長其實老實講。一個人黃金都係20年、30年，咁好多時候啲人咧都係行2個運，咁20年咯，啱啱好就係一個地運。咁所以咧呢個咧就係我自己嘅一啲諗法因為未來嘅經濟咧喺疫情嘅時候我已經有咁講過啦，當然唔係喺呢度講，同啲朋友有講過，就係疫情之後咧，大家嘅諗法、大家嘅社會模式都變晒。咁例如話有一樣嘢亦都改變咗好多啦，係咪？即係叫做 work from home 啦。例如話而家嘅人已經係或者老闆啦盡量都唔使你翻工甚至乎我自己即係有啲計劃或者有啲諗法，根本上你揾一個人，佢有電話同你溝通到，咁佢都唔使見到佢添。我自己記得喺好多年前聽一個電台節目，咁我記得有蘇絲黃即係我自己好少聽呢啲節目嘅，不過嗰陣時就唔記得點解聽到，佢就話訪問一個後生仔，佢創業咧請咗一個美國人，咁個美國人咧佢從來冇見過，從來即係用 email 溝通，但係幫佢揾咗好多錢。咁去到今時今日2025年咧，其實呢樣嘢更加係添啦，即係有啲人我識嘅，佢直情揾錢嗰啲方法係你想像唔到咁呢個我有機會再慢慢講啦。我自己對做生意好有興趣，甚至乎有啲人係喂點樣掘礦匿埋屋企咁樣擺低幾個 Bitcoin 咁夠食一世㗎咯，係嘛？所以其實而家嘅社會咧係更加難捉摸，係同火一樣更加難捉摸。咁而家2025年啫嘛，你仲有18、19年去玩呢個遊戲嘅時候，咁呢個咧都係去講翻一啲我自己個人見解咁今日講到呢度咯。